大家收睇緊呢個 FW Channel Finance 啦，咁我第二個部分嘅呢個專題嘅一個分享啦，大家之前有聽過咧，當然我最近咧都係同大家分享一啲遊戲產業相關嘅板塊或者一啲資訊俾大家嘅。咁上回講述咧就去到啦，講緊其實即係一啲遊戲嘅一啲開發商啦或者生產商咧，即係10大最賺錢嘅邊間公司。咁今日咧就會延續翻上次講啦，喂，10大最賺錢嘅一間公司咧係邊間公司會同大家講咧？我上次咧其實都已經呼之欲出同大家講過噶啦。咁好啦，咁啊事不宜遲，繼續去同大家分享啦。咁其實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呢個應該大家好耳熟能詳嘅一個品牌 Sony。咁 Sony 其實大家成日聽到佢呢個名咧都唔淨止係可能遊戲啊，其實喂電視機啊、雪櫃啊、好多電器啊、相機啊，甚至乎音樂啊、電影啊等等咧，其實都成日見到佢個名嘅出現㗎。咁但係當然我而家呢個專題分享同大家講遊戲啊嘛，咁所以其實呢個度咧想同大家帶出嘅就係頭先講過咧 ，Sony 有咁多款唔同嘅一啲產業啦，或者啲電子相關嘅一啲貨品啦。咁其實你睇翻呢個比例啦，呢個截至係2021年嘅時候啦。咁其實佢哋最賺錢嘅板塊咧，都係遊戲嘅。你見佢其實都佔咗佢哋總收入咧，佢哋公司總收入嘅30%嘅。咁所以你見到 again 咧喺個遊戲市場係一個幾大嘅一個好大嘅一個板塊咧，係令到好多呢啲咁嘅大公司，你諗下其實即係咁多家用電器都唔夠一個遊戲板塊可以賺得更加多錢，或者揾到更加多錢嘅。咁其實頭先都講啦，即係佢即係喺 Sony 裏邊咧，佢其實已經佔即係遊戲佔比咧，佢哋個公司大概30%嘅收入啦。而呢個收入咧，亦都係一路咁向上升緊嘅。其實基本上你見即係呢個圖裏邊啦，都顯示咗啦。其實我上次都同大家講過，如果大家可以好記性嘅，其實佢上年嘅遊戲收入咧都超過咗240億美金，差唔多250億美金嘅收入一年。咁所以你見到嗰個數字咧係幾龐大，而其實呢一個數字咧亦都一路向上升緊嘅。咁啊，當然啦，其實大家最耳熟能詳講緊遊戲嘅係關於呢個 Sony 嘅，梗係知道，即係佢關於個主機嘅市場啦。咁你見到其實即係講緊全球嘅主機市場咧，大概咧嗰個即係嗰個收入啊，或者個市場嗰個機遇啦，可以咁講，達到咧600億美金嘅。而呢個喺呢個主機嘅一個市場裏邊啦，你見到右下角呢個圖啦，係淨係 Sony 單單自己喺呢個主機市場咧，其實佢已經佔咗超過46%。咁你諗下其他即係講緊三角鼎立咧，而家加上任天堂同呢個 Microsoft 微軟之外，但係呢個 Sony 咧，亦都係仲係控住絕對嘅優勢嘅，淨係單單佢自己已經佔咗呢個市場差唔多一半嘅一個份額啦。咁所以咧，即係你見到咧，其實即係喺主機市場裏邊咧，即係咁好揾啦，即係全球淨係呢個位都有600億嘅一個市場啦。咁 Sony 仲要佔咁大啦。咁其實你見佢遊戲裏邊啦，即係其實講緊主機佢嘅市場，其實講緊即係有好多唔同範疇嘅。當然你話 game 啊、software 等等啦。咁其中一個當然係非常之核心嘅喺呢個遊戲，即係主機遊戲裏邊佔比嘅咧，就係呢個硬體啦。當然亦都係即係你見到呢個餅啦，亦都佔到佢哋遊戲板塊裏邊咧，集差唔多1/4嘅一個收入㗎啦。咁所以咧，呢個即係硬體嘅佔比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而今日咧，亦都係點解我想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喂 Sony 嘅呢個遊戲神話其實係點締造出嚟嘅咧？由啲咩嘢去 lead 住，令到佢哋而家去到呢個地位咧？就係正正咧，同我頭先講嘅一個硬件咧，係非常之相關嘅。喂，你見到呢幅圖，其實都呼之欲出。我想同大家講咩咧？咁冇錯，就係呢個 PlayStation 啦，呢個喺 Sony 遊戲板塊裏邊一個舉足輕重嘅地位嘅。佢點解會開始做到遊戲？而佢哋點樣去佔有呢個即係佔據呢個市場咁大嘅佔有率，而令到佢而家立不到創造呢個遊戲神話或者呢個遊戲王國咧？咁呢個咧一定唔可以。即係唔可以唔提啊！呢個 PlayStation，所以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多啲咧，其實呢個即係 Sony 咧點樣靠呢個 PlayStation 去起家啦，而當中呢個改朝換代裏邊，佢哋亦都經歷過啲乜啦。
咁啊，事不宜遲，繼續講啦。咁其實呢個 Sony 咧嘅呢個遊戲板塊咧，其實佢咧而家就叫做呢個 Sony Interactive Entertainment 啊。咁啊，一間公司啊。咁其實咧原本咧佢初開咧就唔係叫呢個名嘅。咁而家其實係經過咧喺佢自己嘅一啲 internal 嘅公司合併之後出嚟嘅一個部門嚟嘅。其實佢初咧喺1993年11月去開嘅時候咧，佢哋就叫做呢個Sony Computer Entertainment 嘅。咁啊，如果大家即係可能同我有翻咁上下年紀，而有嗰陣時1993年已經開始接觸呢個 Sony 或者 PlayStation 嘅時候，應該咧對呢個名字唔陌生㗎啦。咁佢嗰陣時咧就即係創立咗呢間公司啦，即係簡稱呢個 SCE 或者 SCEI 嘅呢個公司啦。咁其實咧佢哋咧就話啦，喂，我哋其實咧即係 Sony 咧都想做一啲關於呢個遊戲、電腦遊戲娛樂嘅一個方面嘅喎。咁啊當時咧佢哋即係有一個行動代號啊，或者一個開發代號叫做 PSX 嘅一樣嘢啦。咁開咗呢間公司之後咧，佢哋就有一個開發嘅即係主要嘅計劃咧，就係開發一個新世代嘅遊戲機啊，用呢個 CD-ROM 去做嘅。咁啊希望咧喺呢個市場裏邊咧分一杯羹啦。咁啊當然咧，即係呢一個咧頭先講緊喂點解神話啟動啊？因為呢一個如果大家都係頭先講嘅啦，同我咁上下年紀有接觸過呢個 PlayStation 嘅，我相信大家都非常之明白我嘅感受啊！點解覺得喂呢一樣嘢係咁突破性？即係由以前任天堂喂壟斷咗個市場，我哋玩緊嘅成日講嘅咁嘅紅白機啦，之後嘅超級任天堂啦，去到呢個即係劃時代 PlayStation 去用呢個 CD-ROM 嘅形式去出呢個機，當然佢嘅機能上嘅一個去嘅提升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啦。咁其實佢呢個即係開發呢個 PlayStation 咧，亦都唔係即係一帆風順。其實佢哋一開始咧係同呢個任天堂去合作嘅。咁然而咧喺當中咧，即係佢哋即係同任天堂去講話，哦，我哋一齊做一個 CD-ROM 嘅一個遊戲機嘅開發啦，咁樣。然而當中咧，其實咁當然佢哋經歷過一啲問題啦，咁到最後又拆夥嘅。而 PlayStation 咧就攞咗呢個技術啦，亦都喺即係呢個任天堂呢個遊戲機大哥嘅身上咧學到好多因為遊戲市場相關嘅嘢喎。咁啊後尾咧就自己咧攞咗呢啲嘢咧就出嚟自己起家啦。咁啊同咧另外一間公司叫 Namco，佢自己研發咗咧，最終咧研發咗咧呢個我哋嗰陣時叫做32bit 嘅一個單位嘅一個主機咧 ，PlayStation 咧，亦都係咧令到咧呢個 Sony 咧喺個遊戲界咧開始咧去佔一席位啦。咁其實咧呢個 PlayStation 咧正式咧喺1994年去上市啦。咁頭先我就話係即係佢用緊當時咧最尖端嘅一個 3D 嘅影像嘅科技咧去咧。打入呢個硬體市場啊！當時同期咧，仲有一個即係好出名，大家有玩開遊戲機嘅就係世嘉啦。嗰陣時有個主機叫 Saturn，即係土星啦，同埋任天堂頭先講緊老大哥咧 N64嘅。咁但係咧，任天堂當時咧仲係咧好堅持話，喂，我唔要用 CD-ROM 啊，佢繼續用佢哋嘅卡帶嘅形式去出嘅。咁所以當然啦。咁我頭先講緊，除咗呢個 PlayStation 強大嘅機能咧，呢個 CD-ROM 一樣嘢咧，亦都咧令到 PlayStation 咧喺呢個市場咧佔據一個好大嘅一個份額啊，亦都令 Sony 正式咧打入咗呢個遊戲市場啊。咁當然除咗即係呢個即係遊戲機嘅硬件幫助咗之後咧，其實同期啦，佢哋亦都出咗好多而家即係大家即係膾炙人口或者好耳熟能詳嘅一啲遊戲啊。即係其實我哋即係見到呢啲即係叫做傳説級嘅遊戲啊，包括你見到畫面即係 GT 啦，最近其實佢都出咗第7集啦。你咁樣，我而家講緊 PlayStation 1嘅第1集，你諗下係幾耐歷史啊？咁啊 Winning Eleven 啦，我哋叫佢實況啦、足球啦，咁啊大家好熟悉嘅，仲有 Biohazard 啦，或者 Metal Gear 啦，呢啲全部都係非常受歡迎，亦都係耳熟能詳嘅。即係可能就算有啲冇打過遊戲機，點都有聽過，甚至乎有啲已經改拍成電影啊，或者有一啲動畫啊推出嘅一啲遊戲啦。咁啊除咗即係呢啲咁嘅好多呢啲咁嘅獨有佢哋嘅一啲遊戲啦，亦都係非常之受歡迎啦。加上咧，你見到左下角咧，我哋叫做一個叫 Final Fantasy 嘅系列咧，亦都咧將呢個 PlayStation 咧推上去高峰啊！咁其實咧靠住呢啲遊戲咧，佢喺呢個 PlayStation 短咧推出3年之內咧，佢哋已經穩佔咗咧呢個市場嘅第1位啊！咁其實喺佢哋真係到停產之前咧，佢哋喺全球咧銷售咗超過咗1億部嘅遊戲機，亦都咧為咧呢個 Sony 喺之後佢哋嘅呢個遊戲王國咧站穩住陣腳啦。
咁好啦，咁啊當然啦，即係佢即係話開咗個咁靚嘅頭，點可以唔延續住落去咧？咁所以咧，即係喺2000年啦，咁誒即係趁住強勢當中啦，咁其實仲未停產嘅 PS1，但係趁住呢個強勢咧，喺推出咗呢個 PS1嘅第7年嘅時候咧，佢哋咧亦都推出咗咧呢個 PlayStation 2啊，咁啊亦都係咧嗰陣時咧，哇掀起咗一個超級嘅熱潮啊！當時喺日本嘅秋葉原咧係搶到咧冇人有啊，咁所以咧亦都咧令到咧 again 啦 PlayStation 2咧喺呢個遊戲界裏邊咧係即刻可以站穩住腳啊！咁佢哋嘅營收嘅成績啊，或者佢哋嘅銷量咧，遠遠拋開咧同期對手嗰陣時咧，嗱又係任天堂，又係世嘉。咁啊，呢三個咧，即係由以前一路鬥落去嘅對手啦。任天堂亦都出咗佢新機叫 GameCube 嗰陣時，佢終於都用碟啦。但係嗰陣時都係唔用 CD-ROM，你真係唉好堅持啊！呢間廠，佢哋用啲好細嘅嗰啲好細隻嘅 CD 啦，咁佢唔係一個 full size 嘅 CD。咁同埋另外頭先有提及世嘉，亦都新出咗佢哋嘅新嘅主機叫 Dreamcast 嘅，但係無奈咧都係咧唔夠呢個 PlayStation 2去打，基本上俾佢打到落花流水，冇得比嘅。咁甚至乎咧去到2001年咧，呢個即係 Microsoft 見到哇有利可圖啊！頭先講緊個主機嘅市場咁大咁正，喂我都嚟分一杯羹先。咁佢哋咧亦都咧哇〜即係以本傷人啊！諗住用啲低價高效能嘅新嘅一個新主機咧，叫 Xbox 啦。當然而家大家都仲見到佢有嘅出現嘅。咁嗰陣時就係2001年開始咧，佢係深入呢個市場咧，去打呢個即係呢個主機戰啊。咁啊然而咧但係其實咧都咧冇關係啊。即係你抌你嘅銀彈戰術，你平都係完全撼動唔到嗰陣時 PlayStation 嘅呢個龍頭地位，反而咧令 Microsoft 帶嚟一個巨大嘅虧損啊！咁喺尤其日本嘅市場咧，節節敗退咗嘅。咁啊，就甚至乎咧，頭先世嘉啦，佢講緊，唉，佢真係蝕到唔開心啦。佢話從此之後咧，我就唔再出主機啦，太強啦呢個 PlayStation。咁佢哋淨係話我自己開發個遊戲，做翻第三方嘅遊戲商就算數啦。咁呢個咧，即係 PlayStation 2點解叫佢一代王者咧？因為其實佢咧之後咧，全球嘅總銷量咧係達到1億5千萬部啊，亦都係歷史上咧最好賣嘅一個遊戲主機嚟嘅，亦都咧幫呢個即係 Sony 啦，同埋呢個 PlayStation 系列咧推上咧佢哋嘅高峰，即係頂峰啊！甚至乎佢個社長啊，被人稱即係呢個社長叫咩啊？久多良木健啊，被稱為呢個 PlayStation 之父啊！咁你所以見到嗰陣時個熱潮係幾咁犀利，咁啊〜我唔知大家咧又等我懷舊啊喺度，話當時真係攞住呢個 PS2，你就係開住佢部機，哇！聽住佢開住個遊戲機嗰啲聲已經即係熱血沸騰啊！咁啊，大家唔知有冇呢個咁嘅青春嘅一個回憶啦？咁啊，所以咧即係呢個亦都將即係 PlayStation 啦帶上呢個新嘅高峰啦。咁啊，時間唔係太多啦，咁啊我咧佢講埋呢一個部分先啦。咁今日咧就去到咧嗱呢度咧就講到。頭先講到，既然推上去高峰啦，咁啊當然佢哋話喂，咁啊食得即係食住條水一路要繼續落去啦，咁我哋梗係要繼續去開發啦。咁啊去到 PlayStation 3啦，咁然而咧咁啊頭先講到喂咁高峰嘅時候，咁去到 PlayStation 嘅時候咧，竟然咧慘遭呢個滑鐵盧啊！因為當時咧即係佢一個設計嘅問題啦，或者佢一啲佢對硬件嘅一啲需求啦，咁其實咧令到佢哋遲咧都未推出到喎。而首先咧反而咧俾呢個 Microsoft 頭先佢哋咧去搶先咧出咗佢哋嘅新嘅主機叫 Xbox 360啊，當時咁啊同埋啦任天堂啦亦都出佢哋新機叫 V 啦，亦都係大受歡迎嘅。咁啊所以咧喺呢度咧即係已經失咗先機嘅 PS3，佢遲咗1年咧，因為硬件嘅問題咧就遲咗1年先出咧，令到佢哋嘅市場佔有率已經俾頭先嘅兩個死對頭咧佔據咗。加上咧佢當時咧另外一個叫做 so-called 革新嘅一樣嘢咧，就係將佢哋 CD-ROM 咧轉做佢哋嘅 Blu-ray 嘅。咁 Blu-ray 嘅成本咧，亦都係非常即係相比 CD-ROM 嘅成本高咗啊，亦令到啲價錢貴咗。所以咧種種因素落嚟咧，令到咧呢個即係 PlayStation 3咧出嚟嘅時候咧，一直係捱打嘅。咁直到咧去到一個時期啦，去到大概之後嘅。去到之後咧，呢個 Xbox 360咧，佢哋咧點樣知咧？因為佢哋一啲
硬件嘅問題啦，令到好多機咧要拎翻去回收，同埋咧甚至乎要換嗰啲新機俾一啲人咯。咁喺呢個嘅情況之下咧，PlayStation 3咧先至可以靠呢個咁嘅情況咧，叫做即係扳翻上嚟，即係叫做平手啦。咁亦都係因為咁，頭先明明講緊喂一代王者 PlayStation 2遙遙領先，冇人撼動到佢。咁去到 PlayStation 3嘅時候咧，就漸漸咧喺呢個任天堂同埋呢個 Microsoft 同埋 PlayStation 呢個 Sony 咧，終於咧就漸漸咧出現咗一個三角鼎立嘅一個局面出嚟啦。咁而咧佢哋亦都咧繼續咧會向住呢個咁大嘅主機市場嘅肥肉咧，去投放更加多嘅資源啦，更加多唔同嘅合作廠商咧同我哋去做咧，從而咧想推高自己嘅市場佔有率㗎。咁啊好啦，今日嚟到咧呢度咧，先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當然後邊仲有好後續。喂，而家先講到第三代。如果大家都知道嘅，而家 PlayStation 係出到去幾多㗎啦？咁後續又發生咗啲咩事，令到而家 Sony 去更加喺佢哋嘅遊戲板塊更加鞏固嘅地位咧？咁咧呢個咧大家唔好錯過咧，下個星期咧會再同大家去分享多啲關於 Sony 嘅一個故事啦，喺遊戲